大家好啊！又係今次係拼多多開箱，有9件貨㗎嚇，有發泡膠啊，好多發泡膠睇下。哎呀，好怕開咗呢個先，因為咧係咪今次遲咗好多啊開箱片？因為咧我真係我唔想求其買啲嘢落嚟。開箱俾你哋睇完就算數，我唔想咯，我想真係揾到啲好嘢、靚嘢、平嘢咁俾大家睇咯。嗱，呢個我 OK 嘅，呢個其實如果佢同嗰個相一模一樣嘅話，係一個買餸嘅籃嚟嘅，係一個買餸，不過好似好細個嗬，係嗰啲織籃咧，嗰啲織籃啊，好細個啊，係嘛？係好細個啊！我話埋俾大家聽幾多錢先，我要攞翻張紙，貓紙。睇下我呢張貓紙，菜籃24個3毫8人民幣啊嚇，個細嗰啲我覺得，再大多少少就好啦。因為你買餸咁，如果唔係人人個屋企都好似我咁得兩公婆噶嘛，係咪先？有我兩個女啊，唔係同我哋住啦，一個嫁咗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兩公婆如果日買餸咧，呢一個籃都可以裝到嘅，基本上嚇。但係如果屋企人多嘅話咧，就裝唔到啦，一定要加環保袋啊嚇！但係佢個樣咧，個款咧 OK 嘅，幾靚，唔錯嚇，唔錯。哎呦，呢度甩甩地哦，嚇！但係如果有瑕疵都賣到20幾蚊，就你哋自己諗啦，值唔值嘅話。好啦，咁好，第二樣。呢一個咧，同我之前喺淘寶買嗰個煲咧差唔多嘅。哦耶！不過呢個咧仲細嗰啲，呢個係鴨仔嚟嘅。拎起拋落去先。嗱，呢個。佢係內熱嘅，佢講明係內熱嘅，即係明火同埋電磁爐都可以嘅。但係佢係真係有晒呢啲標籤嘅喎，信唔信啊？啊？咁就睇你哋大家啦。呢個鴨仔應該唔會做啩，如果佢做假嘅話，人哋可能會告佢噶嘛，係咪先？好細個㗎咋，唔係好大個。你睇下我隻手，係咯，睇埋幾錢先嚇。小黃鴨家用嘅琥珀方形內熱煲，啊，10蚊都唔使喎，9蚊4毫6，9個4毫6。幾靚喎！佢跟住好過淘寶嗰個煲咧，嗰個熊仔煲咧，嗰個熊仔煲個蓋吸唔實噶嘛，仲要賣唔記得幾多錢啊！我唔記得咗，好似20幾30幾啊，唔記得咗。呢個吸得實喎，佢呢啲係嘛？佢呢啲同嗰個康寧煲啊，你哋有冇用過啊？康寧煲差唔多個型啊！係啊，呢個 OK 喎，呢個 good， 好。呢一個有養寵物嘅咧就啱啦。呢個係一個係開罐頭，開完罐頭咧就可以吸翻個罐啦。如果食唔晒嘅話，吸翻個罐。呢一個咧就係愛嚟。
嗰個罐頭嗰個開封嗰個耳仔啊！有陣時我哋呢啲咧女人貪靚，整咗指甲開唔到噶嘛，你開汽水都開唔到啦，何況佢哋嗰啲罐罐係咪先？打你個 pat pat 啊！我攞個罐罐嚟試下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我攞咗個罐頭過嚟啦。咁我唔想賣廣告啦嚇，咁我遮住個罐口去。咁啦，唔係遮得好勁喎。啊，攞呢張紙啦，攞呢張紙遮啦。因為好似唔得嘅，好似係嘛？我唔知啊，我費事啦嚇。咁我遮住咗佢先嚇。咁咧開罐口依個位咧就可以開啦。嗱呢度，哇唔係好得喎，好似咁樣嗱，終於插到入去啦。插咗入去之後咧，咁就開到啦。嚇，開到啦。咁跟住一拉，係嘛？得啦。咁如果食唔晒，咁呢個蓋咧就可以冚住佢啦。啊 ，OK 喎，係咯。佢咧大中細罐呢度咧有咁多條罅㗎，大罐又得，中罐又得，細罐又得。咁又唔驚咧，即係吸唔到咯嚇。係咯。我攞翻嚟先，冚翻埋。咁好啦，跟住開箱。等等先啊，落地地。跟住話呢個好似粒色仔咁啊，包到。我呢個係一個心經嘅，應該係心經嘅杯啊！我唔知你哋睇唔睇到啊？有經文嘅呢個杯。咁咧，我諗住擺喺我嗰個佛像前邊供啲水落去，因為咧佛像咧通常都係供花或者供水嘅嚇，供香都有嘅，但係我想供香之餘都供埋水咁樣咯，係啊。係咪好靚啊？呢個杯，不過比我想象中咧細咗少少啦。佢影出嚟好似冇咁細個嘅，係咯。咁我話埋俾大家聽幾錢啊？嘅杯3個5毫2人民幣，3個5毫2。好 ，continue 繼續。好煩啊㗎佢哋，一聞到罐，我諗住。都係俾佢哋㗎啦，即係開完箱先。不過唉，肥仔係咁搞盡。哦，呢個係一個量杯啊，有埋呢個合格證。呢個量杯咧，同我之前買塑膠嗰個咧，都係有一個咁嘅隔住呢個嘢，但係咧，佢隔住嗰個嘢咧。用喺嗰個膠杯嗰度咧，係吸唔實㗎。呢一個咧，呢個咧就唔知實唔實啦。而家嗱，我而家吸咗啊，但係到時咧佢有水有嘢喺入邊嘅時候咧，倒落去就唔知實唔實啦。但係應該都 OK 嘅，而家我咁樣睇嚇點啊？我覺得玻璃會好過膠嘅量杯咯，因為你膠嘅量杯咧，呢啲標籤咧，佢一洗多幾次咧，佢就會淺色，慢慢咧就會冇晒㗎啲顏色，所以玻璃就會好啲咯。同埋膠咧，你有時有啲嘢咧好難洗得乾淨嘅，食咗入去之後，但係玻璃唔同咯嚇，係咯，呢個。睇下幾錢先嚇？杯哦，4個1毫4人民幣，4個幾嘅喎，4蚊1毫4，幾抵啊係嘛？好，跟住再嚟，我開到都唔知幾多打幾多啦，俾你哋搞盡。哇！呢個咧，
我睇嗰陣時候好靚㗎，呢一個，哎呦，呢一個好似棵樹咁啊，係嘛？好似棵樹咁。但係點解呢個棍咧，呢個棍好似扭唔實咁咧？咁咧，其實你哋估唔估到係咩嚟㗎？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咧煎住嘅煲墊，或者係嗰啲你煮完啲餸咧，咪熱辣辣嘅。咁咧有陣時咧，你咁樣擺喺度。當呢一煲嘢咧係熱辣辣嘅拎出嚟，咁就可以煎住咯，係嘛？係咪好好啊？咁你唔用嘅時候咧，你又可以擺翻上嚟啦，咁樣係咪？又可以做一個裝飾品，係嘛？幾好啊！嗬，咁擺喺度，佢自己又會瞓低啦，係嘛？好啊，係嘛？正啊，又可以做一個裝飾嚇。佢咧好似任你要幾多個呢一個㗎？我要咗3塊啦，好似有4塊5塊㗎，我唔記得咗啦嚇。咁我覺得3塊已經好足夠，因為2個人嚇。如果真係唔夠，咪再買咯，係咪先？但係到時可能又出第2款㗎啦，到時呢個又係冇用㗎啦，係啦。咁我睇埋呢個幾錢先嚇？呢個係隔熱剪啊，藍竹啊，聖誕樹9蚊1毫4，9個1毫4，10蚊都唔使又係。呢一個好長啊，係嘛？呢個其實我都知道係咩啦。呢一個係一個咧。我哋養貓咧，就成日咧，佢哋換好多毛咧喺地下度飛來飛去嘅。咁咧呢一個咧就可以喺度碌走啲毛啦。我整翻長佢之後，示範俾大家睇。我啱啱拖完地，可能冇毛。咁啊，另外有2嚿呢個嘅。哎呀，碌咗落地下。咁咧就可以喺度咁樣碌啦，碌啲毛啦喺地下度。咁我試下先已經拖咗地㗎啦，拖咗轉地㗎啦。咁咧就咧，而家咧幾個字到㗎咋，已經咧頭先我諗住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咁點知原來冇撳掣，你睇下，已經有咁多啦。嚇！我而家再試俾大家睇下，咁我而家移翻過嚟先。嗱，咁樣碌，咁就可以碌到啲毛啊、頭髮啊，同埋啲細小嘅垃圾㗎啦。咁就唔使咧下咧都開個吸塵機咁麻煩啦。因為咧，我咧自從而家真係好怕開吸塵機㗎，因為一開就搞好多嘢啊，好麻煩啊，所以又嘈咧，啲貓又驚咧開吸塵機，所以咧我見到呢一個嘢啊，又唔使彎低條腰喎，可以企喺度都可以碌到喎，咁我就即管買嚟試下啦。如果佢好用嘅咧，我會繼續購買呢一個貼嘅嚇。如果真係唔係咁好用下，覺得啊真係唔係咁好用嘅咧，我就唔會再回購㗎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話埋俾大家聽幾多錢先嚇。呢個貼毛器加長鋼，加長呢一個，咁係10蚊都唔使嘅人民幣，9個8，係啦。咁你唔單止係碌地下嘅，你有陣時譬如啲牆啊，你個牆咧有啲塵啊，都可以咁樣向上碌啊咁樣咯，係嘛？
都 OK 嘅。其實你向上咁樣又碌到啲塵，係咪先？啊，又唔使話擒高咯嚇。先好，跟住落嚟再開埋呢個。呢個咧我冇估錯咧，佢係一個心經嘅，係啦，觀自在菩薩。佢係一個心經嘅線咗啊，唔係線香嘅咗啊。咁呢度咧有啲窿窿㗎，就可以咧俾你哋插落去點香啦。咁我試俾大家睇下，我呢一個係大支同埋長身，我唔知，因為呢個長好多啊，同我係嘛，所以咧插唔到，睇下插唔插到落呢度。啊，插到，咁可能我要整斷佢咯，但係我而家唔整斷佢住啦嚇。咁我而家示範咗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見到啊，有乾㗎，係嘛？嗱，點咗啦，咁就可以擺喺度啦，坐喺度。如果我整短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吸翻呢一個落去啦，吸翻呢個落去，咁啲煙咧咁樣就四散啦，就可以，係啦，咁樣幾好啊，係嘛？睇埋呢個幾錢？呢個係4毫7，唔係4毫7，4個7啊！人民幣4蚊7毫啊！唔好意思，4毫7，4蚊7毫啊，4個7啦應該係啦。好，最後一樣，點解係咁嘅？我預期中唔係咁 OK 喎。其實呢一個咧係一個掛帽神器啊！掛帽嗱，呢度有個勾啦，可以咧勾喺埲牆度又得，點樣都得。咁啊，我就預備定呢度佢另外有個貼勾俾你，可以貼喺埲牆，跟住將呢一個勾住，即係將呢一個掛喺呢度咯，咁樣咯嚇。咁咧我時間關係咧，我已經預備定我啲帽啦。咁咧我諗住咧，因為咧夏天咧，我通常好多時，而家我唔想攞遮啊，好煩啊攞遮，又要攞好多樣嘢，咁咧我就戴帽啦嘛。我返工或者去買嘢嘅時候，我戴帽，咁我就諗唔通日日都戴嗰頂咩？我唔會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就買定啲帽，咁我啲帽擺喺點樣擺咧？擺喺邊咧？係咪先？咁我就買呢一個嘢我嚟掛住我啲帽，咁就可以隨時都可以攞到我啲帽啦。嗱，褪後，見到？勾住晒我啲帽啦，係嘛？咁我會補翻張相俾大家睇嘅，咁樣咯，夾住啲帽咯。人民幣嘅5蚊1毫7，你哋覺得抵唔抵啦？但係咧，如果我咁多帽嚟講咧，我就有2頂鴨嘴帽，2頂漁夫帽，都未擺上嚟。咁我漁夫帽都係就咁夾咯，我諗下，我覺得唔穩咯。如果你咁樣攞依咁樣，佢其實係一個咁樣夾嚟嘅咋。我覺得如果係咁唔穩陣，係嘛？就咁夾上去，好似唔係好穩咯。咁我睇下仲有冇先，再有如果見到有嘅好過呢個嘅，我會再買個。係啊。好，開箱完畢9樣貨，咁咧我會咧有啲咧驚你哋睇得唔清楚咧，我會補翻張相喺
隔離嘅，因為我唔知左上角定左下先。好啦，咁咧開箱完畢，又到林太三部曲。林太三部曲，大家記住訂閱、分享、點讚咯喎！如果有啲乜嘢意見或者想同林太傾下偈，記得留言話俾我知，同我講講心事。咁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